說過明晨風雨或天晴，伴你走追溯幸福這路徑，雖不固定，沿路欣賞優美風景。我與你從前相約無憑證，鏗鏘歡笑與夜聲，拼貼最好光景。前行什麼的試煉，讓滄海變做桑田，讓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，跟你說舊年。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，相信可團圓。無論心底的理想有多遠。呢碗粥個粥底咧係用魚骨熬嘅，材料咧有魚肉、蝦仁，仲有魷魚鬚啊！呢個係正宗荔灣艇仔粥嘅味道。咦，細路女識嘢喎！雖然我寫飲食咋，但係每次做訪問咧都做足功課㗎。我知道婆婆咧你喺荔灣嗰度長大㗎，不如同我哋講下你嗰時嘅生活啊！好啊，好啊。唔好意思。Hello。富貴妹，係你啊！我想約你傾少少嘢。其實我都好想同你傾下㗎，但係我諗暫時嚟講兩家太多誤會，不如我哋事先傾。你拒絕我？唔係，我真係做緊嘢啊，遲啲再同你講。拜拜，帶嚟幫襯我。哥，你啱啱做完嘢啊？咩嘥錢啫？咁成家人一齊食餐海鮮唔好咩？我喺酒家等你，拜拜。我打咗去你嗰間雜誌社，佢話你嚟咗呢度，唔係好傷啫，人使唔使咁嬲啊？做乜嘢啊？你姓萬嘅都幾識扮嘢啊！一時間又話俾個 banner 打親，一時間又話爆光管戒親，喺啲記者面前講我哋壞話，以行犯人仲天真，好似俾你灌咗迷湯咁樣，竟然聽你講説話，好眉好貌，估唔到你咁有心計。我真係唔明你喺度講緊乜嘢。你想搞大件事啊嘛？好，我隨時奉陪到底。我老豆俾你哋條 banner 整傷咗係事實，佢同啲記者講話俾你哋搶咗個招牌都係事實，我哋根本上冇誇大任何嘢。講大話仲可以咁理直氣壯，我真係服晒你姓萬嘅。我諗我暫時真係冇咩其他嘢可以再同你傾。唔好做戲啦，開個價嚟啊！你尊重啲好喎。咦？點解富貴妹會同翁彥俊喺埋一齊嘅？你又喺度黐住個細佬唔走，咁唔係為咗錢為乜嘢？你有幾錢你講啦，係就係蝕底咗，不過當俾錢打發隻雞。你當我女咩人啊？咁你都講出得，等我教佢。教我老豆！翁彥俊，你教我就好啦，教我老豆，我今日放過你就唔掂啦！小哥，我衝動啦！冇咁樣啦！呢位太太，你正話都見到呢個叔自己衝埋嚟跣低，我冇掂過佢㗎，係咪？哦，係啊。呢位先生，嗱你頭先都睇到啦，我都冇喐過手，係呢一位先生咧，突然之間躁狂將啲海鮮嚟到襲擊我㗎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嗱呢位阿太，頭先呢一個人大大聲聲話我放過你，我就唔姓萬，你聽唔聽到啊？聽到。我信香港係有公義嘅，依家有咁多目擊證人，我睇你班人點做得啦。一定好肚餓，快啲食麵啦！你哋做咩唔食嘢啊？
咁又係，大豐收依家俾人告，應該都冇胃口，我都唔食啦。唉，傻啦！你做咩唔食啊？你唔食會暈㗎，嚟啊食啊！咁大家一家人嚟㗎嘛，你哋唔食我都唔食。做乜唔食啫？唔好因為啲乜小事影響心情。啲麵煮咗出嚟咧，要趁熱食。如果唔係咧，就係唔尊重啲麵。我哋仲要食到大大聲、大大啖添。嚟！ 30年前，我俾個賤人翁成芬呃咗我招牌。30年後今日，又俾佢衰仔用陰招嚟到玩我個仔。究竟佢想玩到幾時先肯罷休？我大聲你講兩句，佢就話我恐嚇，整親下咧就話我傷人，佢玩嘢啊嘛，我奉陪到底啊！最弊佢哋而家話哋兩個喺電視嗰度詆毀佢哋係無良奸商，告你哋誹謗啦！我同老豆講嘅事實，點會構成誹謗啊？佢哋有錢啊，講咩都得㗎啦。老公啊，點算啊？佢哋財雄勢大，再鬥落去，我哋一定蝕底㗎。咩事？要坐監啊！道理企喺我呢一邊，就算要坐監，我都唔會驚嘅。我信個天有眼。阿嫂啊，使唔擔心㗎？我哋咁多個人一齊都會諗解決辦法㗎嘛。都係怪我冇用咯，咩都幫唔到手。傻啦，點會啫？遲啲我哋個個忙住官司嘅嘢，鋪頭靠晒你啦。得翻我一個，我驚我搞唔掂啊！你唔使擔心喎，我唔瞓都會落嚟幫你。喂，阿希啊，我唔理你喺新加坡做晒啲嘢未，你即刻同我翻香港。大判官，咩事啊？唔係嗰度有咩事啊？唔淨止舅父有事啊，依家屋企六國大封相啊！乜嘢六國大封相啊？舅父啊，俾姓翁嗰啲人告誹謗喎，然之後咧，大豐收又啱啱俾我哋保釋出嚟，佢啊仲孭緊幾條罪添啊！咁大件事，但我手頭上啲嘢仲未做完喎，最快都要後日先翻到嚟喎。後日啊，世界末日啦！如果你有良心嘅話，唔該你即刻同我翻嚟啦！你啊，知唔知你阿哥阿爹啊，食唔安坐唔落，大豐收又瞓唔到覺，表嫂啊就成日瞓唔着添啊！你唔會咁啊？你同我即刻翻嚟啊！但係，你記唔記得先？邊個俾飽飯你食？邊個俾屋企你住？邊個照顧你？邊個俾錢你讀書啊？得，我驚你再講落去，我俾雷公劈添啊！我怕咗你啊！我而家即刻買機票翻嚟啦！好啦，算你，拜拜。咁喺香港噴咯。鬼鬼祟祟偷我支香水，原來喺度幫人噴枕頭啊！咩偷啊？喂啊！唔該啊，我啱啱拖完地啊，你要入嚟剝鞋？人哋剝鞋喎，呢度都係我屋企嚟㗎。哦，你又匿埋喺度幫人做四？咩啊？我會叫佢俾翻錢我。仲有啊，佢話買班單傾俾我食。你又叻啊，可以見到工作狂阿威翻嚟香港㗎。佢試下唔翻嚟啊！佢唔翻嚟，我 fit 佢啊！我哋屋企人真係得意啊！阿哥咧係住住阿嫂，你咧係住住阿哥喎，嚇！一物治一物啊！唉，你唔好咁講嘢啊！阿嫂照顧表哥，表哥照顧你，你照顧我，照顧佢，好應該啫嘛！仲有啊，我哋依家最需要嘅係法律顧問，唔揾佢揾邊個？但係除咗打官司之外，我哋應該仲有其他嘢可以做到㗎。你問下以人表哥咯。今次件事所以發生啊，都係因為佢揾大表哥幫我出頭，佢夾喺我哋兩個中間好難做㗎。你即係話夾喺我哋兩家人中間，你好難做啊！冇你喺度執嘢咁難做啊！只人到咗樓下。到咗樓下啱啊！呢個係測試嚟㗎，睇下佢係咪真係愛你。佢真係愛你咧，就會幫我哋。你幫我哋搞掂佢啦。得啦。咩特登走過嚟啊？有咩電話講咪得咯？你仲好講喎？點解你一早唔通知我咧？應該去到差館嗰度同我講啊嘛。其實一日都係我唔好，係我激嬲佢把火，令到你哋全家人受罪。又點會係你自己一個人嘅事啫？我揀到同你喺埋一齊，有啲乜嘢一齊承擔，一齊面對。你放心啦，你屋企人唔會有事，呢
你屋企人有事等於我有事。經過今次嘅教訓之後，我唔會同我哥硬碰，我會坐低慢慢同佢傾。其實細佬聽日都會翻嚟幫手搞單 case， 有消息第一時間通知你。希望我哋有幾大矛盾都可以化解到，有日名正言順去你屋企坐。好快。Good morning, my family！ 豐富美味嘅土耳其早餐正在等候大家去品嚐。喂，你哋嘅手勢係似模似樣啊！特色土耳其炒蛋配呢個土耳其炒飯、土耳其薄餅、土耳其沙拉、土耳其香腸、土耳其芝士、土耳其嘅生果，仲有最美味、最靚嘅土耳其麵包，呢餐真係 perfect。喂，嗰隻烏卒卒嘅咩嚟啊？阿爸嗰隻就係土耳其美食嚟嘅。阿爸飲啖土耳其咖啡先啊！媽咪你都係。好，唔該唔該。阿哥你自己招呼自己啦。食緊。以恒啊，估唔到啊，你真係咁有我哋心啊！上次咧，你去土耳其旅行咧，趕唔切翻嚟食團年飯，你應承過我哋啲乜嘢都做到喎。我梗係啦，我曾經講過話食過咩都會翻嚟煮俾你哋食噶嘛。我為咗兌現呢個承諾咧，呢一餐我轉得好辛苦，你要慢慢品嚐啊。嗱話咧，我哋阿恒咧，平時啊冇嚟搭霎咁啊，但係佢應承嗰啲佢真係做到喎，咁啊要讚你啦。子俊啊！你有冇食過細佬咁正嘅心思咧？啊！我唔單止食緊佢嘅心思，我仲睇得出佢嘅心思。我意思係，你整咁多花款出嚟，搞好多生意咁啫。啊，係啦，媽咪。你今日咧係咪要去佛堂嗰度接阿婆婆出嚟？係啊，婆婆去咗佛堂食咗幾日齋，我應承咗佢今日去接佢㗎。不如咁啊，媽咪，我今日得閒，我不如陪你去啊。我想你陪我去好耐㗎啦。子恒啊，遲下咧我都想學你婆婆咁，每年咧喺呢幾日咧我都走去食幾日齋，咁可以借啲意咧唔去你姨婆飲佢嗰餐壽酒，我費事啊，見你爸同人哋鬧交啊。其實每年嘈交都係啲大人嘈起先，其實我哋每一年咁嘈落去真係好無謂㗎。嗱，即係咁，我嘅嫲嫲同阿富貴妹嘅爺爺原本就係親兄妹嚟，咁點解到咗我哋呢一代會變咗仇人咧？好啦，即使係變咗仇人。關我同富貴妹咩事啊？我哋相處得好好，溝通得好好，咁點解要阻我哋發展呢？咁你仲想講啲乜嘢啊？阿哥反對我同富貴妹都算啦，咁點解佢為咗少少嘢係都要啄住表哥佢哋，仲要搞到表哥孭住幾條罪？佢點先放過人嘅啫？你阿哥啊，唔係冇偈傾嘅，你都要安守本分先至得㗎。守咩本分啊？生生性性返公司做嘢咯，咁樣咧萬事都有商量喎。睇住先。要我翻朝九晚五嘅工咧，即係叫我坐監。咁你想傾偈嘅，咁啊，梗係一定要聽話噶嘛。喂，我當你聽咗噶啦，嗱，你自己諗掂佢啊。哈哈哈！蝦咩啫？何家滿，抵食喎！咁快翻嚟，點敢違抗命令啊？喂，嗱聲幫我洗咗啲污糟衫佢。哦，我煲咗發菜龍子湯俾你飲啊！晏啲有清補涼，等你下火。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打完通宵未瞓過覺嘛？咁得閒煲呢樣煲嗰樣，你睇下你個黑眼圈啊，就嚟見過四川隻熊貓啦！同你個頭咩？鬼叫你依家係我哋救星啊！我為你7日7夜唔瞓我都願，但係如果單官司你輸咗嘅話，我唔會幫你洗衫，唔會煲湯俾你飲。我出咗 trip 1個禮拜啫，你男人婆咗咁鬼多嘅嚇？男你個頭咩？翻單傾啦！我唔記得買喎。黎柏希，你自己洗啊 ！sorry 咯，蛋糕喺入邊㗎。首先要同你哋解釋翻，呢度分別係2單 case。第一單係速龍地產橫額脫落，導致乾老豆受傷。程序上咧，我哋可以等警方控告速龍地產嘅結果出嚟先。因為速龍地產一旦敗訴，我哋再向佢哋作出民事索償，勝訴就會大好多。
至於第二單，我哋嘅電錶箱被惡意破壞，因為警方仲未有調查嘅結果，所以我哋唯一可以做嘅就係等。至於因為橫額脫落，導致大豐收同埋乾老豆喺傳媒面前話萬昌城係無良奸商嘅事，我要了解咗對方嘅入稟狀先可以再作出分析。但係我可以俾個心理準備大家，大豐收同埋乾老豆將會面對漫長嘅法律審訊。跟住我要講嘅係大豐收面對緊嘅2條罪：普通襲擊罪同埋刑事恐嚇罪。呢啲 case 咧未上庭之前，連裁判官都會提議用簽保守行為嘅方式去處理。但係我好肯定，翁家嗰邊拒絕和解。咁即係話阿哥要坐監或者留案底？我哋可以做嘅就係揾個好律師幫佢哋。咁如果真係要請個好律師，要幾多錢啊？律師費都係其次，最怕係打輸官司，唔單止要賠一大筆錢，人都要坐監添。老公啊，你唔坐得監㗎。喂，我叫你翻嚟係幫手啊！你好似帶咁多問題俾我哋嘅。我講嘅係法律意見啊！喺目前大家處於劣勢之下，我建議最好向翁家嗰邊提出和解。但係你頭先唔係話佢哋唔肯和解嘅咩？如果有好處俾佢哋未必唔會。好處？佢哋一直都對我哋賣幾間鋪頭有興趣。如果我哋攞鋪頭嚟做談判嘅籌碼嘅咩啊？要我哋賣鋪啊？唉，唔得嘅，唔得嘅。如果我哋賣咗萬記俾佢，咪即係等於我哋將祖宗嘅嘢雙手俾佢。冇錯啦，佢要我坐監啫嘛，我咪坐咯。間鋪我哋唔會賣嘅，就算死我都唔會賣。哎呀！我沖涼啊！阿哥啊！聽埋先啦。攞埋你啊！我有嘢問你啊！放手啦，審犯咩？我依家就要審你啊！我叫你翻嚟係幫我哋噶，你啱啱冇句説話係好嘅喎。我啊咁辛苦幫你洗衫啊、煮飯，如果你真係屋企人啊，你就唔會叫我哋買鋪。哎呀，你冷靜啲先啦！阿 Roy 講嘅嘢有佢嘅道理噶嘛。梗係啦，你係咪有嘢想講？你咪講咯，唔好依依我啦。講啦！你哋根本唔明白件事嘅嚴重性。頭先啊最壞嗰句我都未講啊！如果我哋輸咗，我哋要面對嘅律師費啊、堂費啊、賠償啊，足以令我哋破產。仲有啊，大豐收要留案底㗎，仲有機會要坐監添啊！而家講緊嘅唔係輸贏面子嘅問題，而係我哋成家人嘅將來啊！值唔值得為一啖氣？明明件事係彎轉嘅，我哋唔諗，點解我哋唔可以聰明啲，留翻條山路俾自己行啊？唔係咯，打個電話俾阿義恒，睇下嗰邊咩情況。哥，裝唔咗你？唔咗。我聽媽咪講咧，話你好似有計傾喎。 20幾歲人仲要揾媽咪出馬，咁你都係借媽咪把口啊！如果唔係，我都唔知道你會開出啲咁嘅條件。識辯論啦。其實咧，翻朝9晚唔係好難嘅啫。你要催眠自己，唔使對住我嘅喎。咁你資深過我啊嘛，係咪應該俾啲鼓勵我先？如果你考慮清楚嘅話，隨時歡迎你重新加入萬昌城。為咗有偈傾，啦。曾經就有人講過咧，話聽聽話話就萬事好商量。咁我要做嘅嘢已經做晒㗎啦。咁萬家嗰邊又點樣商量先？萬家煩到我哋嘅事有好多喎，你講邊件事先？我係話唔告萬家嗰邊得唔得？可唔可以和解？如果佢哋肯賣鋪嘅話，咪可以和解咯。講真，賣鋪對佢哋有好處。如果我繼續拗落去，我絕對有能力令到萬家豐坐監。嗰條誹謗罪，我亦都有把握令到萬家賠到破產。呢個世界冇免費午餐嘅。早晨，早晨。老闆，早晨。早晨。
各位早晨。早晨。早晨。啊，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我太耐冇翻嚟嘅關係咧，請問我間房仲喺唔喺度啊？喺度。哦，咁我入房睇下先。唔好意思啊，石生。唔好意思，石生。唔好意思啊，石生。快啲！唔好意思啊，石生。唔好意思，石生，你間房到晒㗎啦。唔該晒。係。張生，有咩可以幫到你啊？你搬嘢搬到喘晒氣，你使唔使斟杯水俾你飲啊？唔好，我係你秘書，我斟俾你啊。Amy 啊，其實你都知我冇階級觀念嘅，你又可以對我 casual 啲，仲有我呢度咁多個翁生咧，你可以叫翻我做 Gary。哇！呢間房咁吉，好彩你識善用資源啫。其實 Amy 啊，你有啲咩可以俾到我做嘅？你係我老闆，唔係應該你俾嘢我做嘅咩？你呢個問題問得好。其實咧，我暫時仲未諗到有咩俾你做住。不如咁啊，我同你匯報下今日各個同事嘅行程啊。好。阿 Paul 陣間就要去 A&D 開會，落實同大同事合作。喂，早晨。早晨。工作嚟啦。張叔照舊啦，係嘛？梗係啦，32幾日啊，飛沙小奶，喂，整個菠蘿包添。昌哥啊，有得食好食啦，前邊我執埋嚟做。喂，早排聽唔到你講嘅，你咪咁早去退休啊？退鬼退馬咩？冇生意，唔執都焗住執啦。喂咩？附近啲樓啊，俾啲大財團啊，全部收購晒啊，水靜河飛咁。你諗下，以前我做到冇時停嘅，而家得閒都可以睇電視嘅。原本啊，搬走咗啲街坊啊，都專登翻嚟揾我飲茶。呢個月得呢個 fans 咋？嘿 ，sorry 啦，我今日都係告別之作咋。嗱，因為我次次翻嚟呢度飲茶咧，都要塞幾粒鐘時間，淨係來回車費啊，都要20幾蚊㗎，好唔划算㗎。君叔收貨啊！啊，好嘅。誒，有冇文仔？昌叔，你認得我？認得，你喺我鋪頭樓上住㗎嘛？你搬嗰陣仲大學畢業添，做咩你而家？之前犯咗事，入去坐咗幾個月，出翻嚟又揾唔到嘢做咯，咁咪做住送貨先咯。你咪犯咗好嚴重嘅事啊！唉，同人嘈咗兩句，推咗個人落地啫嘛，係咁依碰撞下，咁啊要坐監兼留埋案底啦。家嫂，發生咩事啊？你喊得咁凄涼嘅？哦，係咪姓翁啊？又派人嚟搞我哋啊？如果係你出聲啊，我即刻走過去找佢負氣㗎。唔係啊，舅父係我嚇親表嫂啊。你嚇親？係咁嘅，阿希同我分析個形勢，佢話我哋贏面好低，咁我咪同表嫂講。你哋話阿峰可能會坐監。我喺我結咗婚咁耐，都未分開過。我驚阿峰唔喺度，成頭家我唔知點擔。家嫂，你唔好胡思亂想啊！而家冇人夠話阿大福叔一定要坐監㗎嘛。係咯，表嫂，你講到好似世界末日咁，搞到我都想喊啊！家嫂啊！我睇你今日係唔適宜睇鋪啦，不如早啲翻屋企休息下啦，好唔好？對唔住啊，老咩？好小事啫。大滿貫，你睇住鋪頭，我想上去。
哋一家人嚟，我點可以唔理大豐收？你俾我答嘢裏邊有個 item 我唔係好明。我發現速龍定期要過一條數俾一間前大嘅公司，係咩公司嚟㗎？哦，速龍要喺收購舊樓上面咧，都會遇到一定嘅困難嘅，就好似死都唔肯搬嘅釘子戶咁啊！喺咁嘅情況之下，我哋會僱用前大幫手。咁之前姓萬嗰家人話俾人騷擾，你講乜嘢？人哋係獨立公司，佢哋做嘢嘅手法，我哋點知道？係咯。聽講中山嗰間嗰家人誹謗嘅，你亂咁講嘢，咪會影響單官司？我強調一次，我哋萬昌盛或者速龍從來都唔知道，亦都唔會干預人哋公司嘅政策。前達對我哋嚟講，只不過係一間好普通嘅公關公司啫。對唔住，翁生。Come in。唔好意思啊，翁生，大堂嘅保安話咧，有一位叫高慧婷嘅女士係都要見你。高小姐嚟咗。我唔係俾好多時間你嘅啫，我飲完杯咖啡你要走。你唔好逼我哋啦！你上嚟鬧我定問我嘢啊？我想嚟求你㗎，求下你啦！你放我大豐收啦！你係有錢佬，我哋係小市民，我哋唔夠你鬥㗎。依家冇人要同你哋鬥，係有市民犯法，警察要告你哋。唔係啊，我問過律師㗎啦，律師話你肯和解咧，大豐收就冇事㗎啦。之前你都係咁逼我哋買鋪啦，你可唔可以當打個和算啊？真係好笑。依家係你哋做錯嘢，算乜嘢啊？我真係冇時間，我要走啦。你哋再相識一場，你念下舊情啦，好唔好啊？咁多年嚟我都冇求過你，你就當我求你啦。之前係我唔對，係我唔啱啊，你當粉牌字抹咗佢啦，好唔好啊？我希望我聽錯。你口口聲聲話冇嘢，咁多年嚟一直針對住萬家，你根本就冇放低過。真係悲哀。你係咪同啲草根階層生活得耐，所以連啲智慧都退化晒咧？你同我講情分，如果我同你做咗情分嘅話，我求其同個路人甲都可以同佢講情分啦。我只係同你講一次，我所有決定只係會考慮商業嘅利益，絕對唔會考慮人。唔該，你唔好阻我。你走啦！你幫我大豐收啦！我真係唔可以有事。我送萬太幫我大豐收啦！唔該你。萬太呢邊啦，我送你。我要見你老細。你唔難到我，同我講兩句。唔好意思啊，我老爺嚟嘅。老爺點解你會喺度嘅？唉，我哋見嗰個衰人啊，我求佢放過大豐收啊！我啱先嗌完佢，佢唔肯幫我哋啊！唔會啊！呢個衰人咁中意錢啊！我哋求佢省呢啲錢喎。算啦，不如我哋翻去啦，好唔好啊？依俊，翻可以啦。依俊，為咗嗰次無意嘅碰撞，我而家專程嚟同你道歉嘅。算啦，表白，你而家講咩都冇意思。你都咁大年紀啦，有乜嘢留翻上法庭先講啦。點講都好啊，大豐收佢始終係你嘅表弟嚟㗎，你放過佢啦。唔該你啦。你知唔知你而家騷擾證人有多一條罪㗎？如果你唔想擔當多一條罪嘅話，唔該你即刻喺我視線範圍內消失。依俊，你放過大豐收。老爺做咩啊？唔得啊！一定要救好大豐收啊！大豐收要坐監㗎。鬼得㗎！我要依俊，係你俾我救佢。鬼得㗎！你俾我救。老爺做咩啊？為咗我個仔，
我咩專業都可以愛嘅。30年前，你老豆搶咗我個萬昌城，30年之後，我唔介意俾埋個萬記你，只要你肯放過我大豐收，唔使佢坐監，佢嗰張屋契就係你㗎，你收咗佢啦，收咗佢啦！你做乜跪佢啊？你係佢長輩嚟㗎嘛，你起身啦！你唔好理啦，只要佢岌頭，佢一岌頭啊，你就有自由。你愛咗佢啦，老豆啊，萬記係你個命根嚟㗎嘛，你點可以俾佢㗎？哎呀，咩都好啦，我而家認輸啊！佢要乜我全部俾晒佢，俾晒佢啊！唔該你啦，鍾義俊，你同我老豆做過啲乜嘢？點解佢要跪你？而家你哋全家人走嚟我地方搗亂，我都未怪你，你哋嚟怪我啊！老豆，老豆，你起身啦！你唔好同佢卑躬屈膝啦！哎呀，你唔好令到人俾翻。義俊，你收到佢啦！你只要俾大豐收自由，唔使坐監，張契就係你㗎啦！你收到佢。起身先，表伯。你有冇搞錯啊？呢個係我哋表伯，我哋長輩嚟㗎。佢跪你都無動於衷，你有冇人性啊？你對住自己人都可以恃殺凌人，你點做大集團嘅 CEO 啊？石 Q 清場。3分鐘內走。老豆啊，你做乜咁傻啫？如果人同鋪任我揀，我情願要人啊！但係冇咗間鋪啊，我做人仲有咩意思啊？咁啱嘅。我想飲嘅嘢係呢部機先有得撳。我都等過嚟呢度撳嘅。你記唔記得你讀小學3年班嗰陣？你好鬼嘢，成日整鬼啲同學。有一次你用啲蠟筆畫花咗同學嘅書包，你個班主任嬲起上嚟咧就喊嚟，話將佢踢出校。你喊到拆天咁樣衝上嚟中學部揾我。嗰陣時我讀緊中7，考緊中期試。我見你咁樣，我連個試都唔考，即刻帶你落去禮堂嗰度安慰你，然後去小食部嗰度就買咗呢一支咁嘅嘢俾你飲。我印象好模糊啊！乜你嗰陣時考緊中期試嘅咩？係啊，考緊 history， 得10分。Sorry， 嗰陣時唔好意思。唔好咁講，其實嗰份卷我都唔識答嘅。如果唔係你俾個藉口我都唔知點同阿爸交代。哦，原來你嗰陣時揾我嚟過橋嘅。你幫下我，我幫下你咁啦。估唔到一支咁嘅嘢喺我哋之間有一個咁嘅故事。無論你做咩都好，阿哥一定幫你、撐你。但係你呢一個做細佬嘅，做嘢之前有冇顧過阿哥嘅感受？無論你幾曳都好，你從來唔會喺大庭廣眾嗰度鬧我，甚至乎落我面。但係喺正話，你全部做齊，我好嬲，我覺得好失敗。唔係因為你鬧我，而係你令我覺得我哋唔能夠兄弟同心，甚至乎冇兄弟情可言。最悲嘅係，你竟然只係為咗一個女人而咁做。哥啊，一直以嚟點解我哋唔肯賣鋪，亦都唔肯向翁家屈服啊？你仲使問嘅？萬記老豆嘅命根，亦都係我哋嘅祖業咯。唔係啊，我哋嘅祖業同老豆嘅命根唔係萬記，係萬昌城啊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可惜我哋今生今世啊，亦都冇可能，亦都冇機會喺阿表叔嘅手上邊搶翻萬昌城翻嚟咯。都唔係啫，而家個機會咪喺我哋眼前咯。我唔明喎，
嗱，我哋諗過度過㗎啦。如果唯一可以解決官司嘅方法咧，就係以鋪換股。以鋪換股，即係話我哋照樣賣鋪俾翁以俊，但係我哋要嘅係萬昌城集團旗下粉麵廠嘅股份，而唔係錢。咁即係話我哋萬記值幾多錢就換翻幾多股份？冇錯，即係虧你諗得出啊！哥啊，老豆之前都諗到賣鋪呢一步啦，咁即係證明其實我哋冇彎轉㗎啦。大豐收啊！我夠膽講一句，而家唔係你一個人專業嘅問題，而係我哋成家人下半生生活嘅問題。你想無情白白用大家辛苦儲翻嚟嘅錢去打官司啊？定話稍為割愛，放棄萬記，重新俾個機會自己先？咁聽落又唔係好蝕張嘅，話晒萬昌城啊都係我哋嘅祖業，我哋做翻股東都係一件好事嚟㗎。冇錯。咁但係我哋俾人告緊喎，翁以俊肯唔肯以鋪換股㗎？我有方法令議價嘅主動權喺我哋度，唯一嘅難處係我哋需要啲有錢嘅名流幫我哋做場戲。呢個冇難處啊，義恒可以幫到我哋㗎。點得㗎？佢姓翁㗎嘛，用咩佢兩地打龍通啊？哇！又係你話佢今日幫手我哋攞翻張屋契，又幫你講説話嘅，道理喺我哋嗰邊啊嘛。咁識得道理嘅人都會幫我哋㗎。多謝阿哥俾面。你咁有誠意同我道歉，我點都會俾面你嘅。兩兄弟邊有戒嘅仇㗎？點啊？諗住請阿哥喺邊度食飯啊？有冇鵝肝㗎？有嗱，仲有呢個鳳爪排骨飯啦。佢咪華福地產嘅太子女 Sita， 點解會同萬家嘅人一齊？富貴妹都喺度喎。阿哥，我過打個招呼先。斯塔，多謝你啊！你肯俾面我接受我女朋友嘅訪問。傻啦，其實你唔開口，我都好有興趣做阿 Peace 嘅專訪㗎。我哋為咗今次嘅訪問，今期呢我哋用咗好多心機落去嘅。我睇過㗎啦，真係一流㗎。到時雜誌出咗街咧，我一定會買嚟送俾啲朋友嘅。Thank you。你哋慢慢傾，我講翻先。食鵝肝先啊，帶子先啊。隨便咧。係咪有咩事啊？阿哥，其實有啲嘢你未必想聽。你講啦，我唔想聽會 stop 你。其實 Sita 係幫華福地產同富貴妹傾緊萬記鋪位嘅價錢。你話華福地產想同我哋爭萬記嘅鋪位，或者未必傾得成嘅。你都知表白㗎啦，根本就唔想萬記鋪位。我想你幫我約萬家嘅人出嚟食飯。嚇？今晚晏晝嘅時候越諗越唔妥。我意思係華福地產同萬家密針嘅事，你講啱咗一半。萬家佢死硬派，未必會將間鋪賣俾華福。不過因為我嘅因素，説話就唔係咁講啦。阿哥，你意思係？佢分分鐘為咗要針對我，專登將間鋪賣出去。咁，與其係益人嘅，咁不如大家心平氣和坐低慢慢傾啦。希望一次過將條數傾掂佢啦。不過你想約佢哋去邊度傾？余林軒，富豪飯堂嚟咯喎！我喺雜誌又見得多啊，自己都想見識下。睇嚟今次翁以俊認真嘅喎。唉，好啦，既然大家都認為以鋪易股係唯一個可行辦法，咁我只有順應潮流啦。我除咗要萬昌城嘅股份之外咧，我仲要你大豐收、大滿貫啊！入去繼續將我哋嘅傳統做麵嘅精神發揚光大。知啦，老豆，我哋入到萬昌城最重要嘅就係提升佢哋做麵嘅質素。係，尤其大滿貫你啊！你幾乎係我哋呢行唯一嘅女師傅啊！你天生係一個打麵嘅高手嚟㗎嘛！如果因為我哋被逼賣鋪，就要你轉行，咁啊真係好可惜啊！老豆，我哋明嘅，你驚我哋第時揾唔到食啊嘛。師傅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想盡辦法入萬昌城，將我哋嘅打麵技術發揚光大。點都好啦，今次咧就係佢哋主動約我哋嘅，咁即係證明咗我哋有議價嘅能力啦。咁我哋係咪可以向佢提出任何條件呢？若然我哋做到萬昌城嘅股東，
就唔得入去做咁簡單啦。我哋有話事權㗎，係咪啊？喂，至少有投票權。學阿富貴妹話齋，乜嘢都可以同佢傾嘅。好彩你諗到呢個方法咋，如果唔係，我哋成家都唔知點算。我揾人出個萬記嘅鋪值同埋萬昌盛嘅總資產，折合計，我哋個鋪位可以換到萬昌盛粉麵廠嘅15%股份。咁好啊，阿愛，呢件事就全權你負責。冇問題，到時我會由高價講起，講到15%我就成交㗎啦。今晚咧，大家早啲休息，聽日咧唞足精神，我哋全家一齊去同呢個翁家談判。好啊！我哋自己一間房。好老豆。翁生咧已經交代落咧，好好招呼咁多位㗎啦。大家想飲啲咩茶咁樣？隨便得㗎啦，唔該。翁生，大家都好準時啊！我同你哋介紹，呢位係我法律顧問 Vincent Chan。Hello， 大家好。陳先生，呢位係我哋法律代表黎柏希先生。陳生你好。係。不如大家嗌嘢食先啦。大滿貫，你點菜？哦，好啊。小姐睇下食啲咩？普通得啊，隨便啦。經理啊，你拍板。好。小姐，唔好意思啊。估唔到我哋今日可以大家一齊食飯。可唔可以一齊食飯呢？就睇你誠意有幾多啦。人真係變得快啊！上次你哋嚟公司求我，估唔到今日我請食飯，你哋就咁高姿態。我聽說難求一切是公平，伴你走追溯幸福要耐性，不信命，仍是真心等你給反應。我見過前頭懸崖和絕嶺，跨出邊界與絕境，變成熟了，交出了真誠，擦亮眼睛。前行什麼的試煉，讓滄海變做桑田，任世間驟變，我的將來已留位置，跟你話當年，成全未改的志願，曾離別過相信可團圓，留在心底的理想。